因為入咗呢個胎，無論你係人或者畜啊，通常咧呢兩類眾生咧係胎生嘅，佢哋個情咧特別濃郁嘅。咁好啦，咁呢個情咧嚴格嚟講咧，如果一執私情愛欲嘅話咧，就會變成咩啊？變成貪嗔痴，啱唔啱？但係如果將呢個愛、將呢個欲念啊，化成純利他嘅咧，啊咁就變成慈悲喜捨喎。唔知大家感唔感受得到？所以我愛你，你愛我，係咪叫愛啊？但係自私嘅愛變成點啊？佔有，啱唔啱啊？咁得啊，開心啊！咁如果唔得咧，會唔會嬲啊？啊！你以前我對你咁好，你又對我咁好，而家我對你咁好，你對我咁衰，係咪啊？變咗心，變心得唔得㗎？咁唔得啦，係咪咁啊？咁咪嬲啊，貪嗔痴。所以凡夫嘅自我自私嘅愛咧，係佔有，係霸佔嘅，甚至乎點啊？係摧毀嘅，係有攻擊性嘅，因為你嘅注意力喺自我度。但係如果真係愛係純為他嘅咧，好似父母錫仔女算唔算啊？係咪愛先？但係你唔愛佢得唔得啊？都得，佢都愛你，啱唔啱啊？係咪？父母係咪咁啊？啊你唔理我，你好就得啦，你好就得㗎啦。咁你愛我嘛，梗係好啦。不過你唔愛我都唔緊要啊，你唔養我都唔緊，你最緊要你搞得掂，你搞得掂嚇。呢種無私嘅愛咧，大家都係由一個愛欲產生，所以入胎咧，我自己感覺啊，佢呢個情結咧特別濃。咁所以無數胎生嘅眾生咧，如果佢能夠啟發呢個大乘咧，佢呢種慈悲喜捨嘅心咧，又係無量無邊嘅，即係佢容易啟發嘅。所以末法時期點解有咁多大菩薩成願入到呢一個穢土當中？佛就講啦，呢個就係妙法蓮花嘅點講啊？市場嚟嘅，呢個考試嘅。